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南瓜釀白花，白花釀南瓜。咩叫白花？我哋叫做蝦膠咯。咁嗱，蝦膠咧其實有得賣㗎，喺嗰啲買啲鯇魚大魚嗰度咧，有啲一包包好啊，25蚊包。不過買即係好似日日都見到嗰啲蝦膠，究竟佢包咗幾耐嘅咧？不如自己打蝦膠啦，好易嘅啫。嗱，呢啲蝦我咪介紹過喺百佳咪買啦，有時係31，有時係29咁啦。南瓜咧，咁其實我都唔使買咁多㗎，不過佢依嚿好似好靚咁樣咯，咁咪買嚿咯。咁嗱，因為而家天氣熱咧，哇，對住個火爐你都即係唔知點，啲食飯啲餸菜都難搞啊！即係清清地啦，攞少少嚟釀個一個蝦膠咁清清地一個餸都幾好嘅咁試下啦！嗱，而家做俾大家睇咁梗係解凍啦。我用唔到咁多嘅，我都係用一半啫，唔緊要我用一半係啦，我用一半。留翻一半，聽日再炒下呢個木耳雪耳白雪耳白木耳嗰類啦，白雲耳咁我哋用呢一嚿啦。嗱，呢嚿我哋首先咧都係一樣啦。其實佢個做法就係又係好簡單嘅，刮晒呢啲囊先啦。呢啲大陸南瓜嚟嘅，又唔係圓卜卜嗰啲一樣啦。咁咧有啲人呢啲皮都食嘅，不過唔好要啦，呢啲皮我哋批咗佢啦。我哋用咁少就得啦，咁洗下佢啦洗咗佢之後咧，咁你就切開佢啦。嗱，切開一嚿嚿，你大約咁上下啦因為呢啲南瓜咧一蒸咧都好易熟嘅啫，唔係好難熟嘅因為嗱，你預下，其實呢啲你唔會食得好多嚿嘅，因為係瓜類嚟噶嘛，係啦，10嚿到啦，一開大啦，咁你整好佢咁樣擺好隻碟嗰度，好簡單嘅啫預備一陣間鋪啲蝦膠落去。就蒸得㗎啦，好方便嘅啫，係啦。好，一陣間處理啲蝦俾大家睇。好，用好晒雪呢包咁嘅蝦，用好晒雪咁，梗係沖乾淨佢，擎一擎水啦。所以啲蝦一陣之後咧，都唔夠乾嘅時間，我哋就用重本索水紙啦，係啦，索佢先。其實咧，一隻擺落去咁啲蒸紅豆腐得，不過肉酸啲咯，係咪？所以索到佢盡量乾啲。好，索乾咗之後咧，嗱，其實咧你睇下佢啦。如果啲蝦咧，佢啲腸都同你挑晒嘅，呢啲雪蝦都幾好嘅。如果你用新鮮蝦整嘅咧，又要挑腸，又要揾生粉乸，今時今日好煩㗎啦，係咪？已經同你挑嗱，就咁樣好簡單。睇唔睇到？喂，呢啲已經喺度啲蝦膠啦，好簡單嘅啫，唔使咁誇張啊，細細嚟就得噶啦，係嘛？拍散佢就得噶啦，係嘛？嗱，全部啲蝦擺晒喺度，咁你睇唔睇到？嗰啲蝦就係咁樣啦，蝦膠啦，好企理嘅啫，咁一陣間撈佢就得啦。呢個係好易噶，你唔使拍到咁大力，拍到佢爛溶溶添。好啦，嗱，等我咁樣嘅情況之下拍好晒。再同大家講，啲蝦拍好晒蝦膠啦，好簡單，係咁依，你其實就唔使剁都得噶啦，因為佢已經係爛啦，只不過係咁依啦，唔使咁碎嘅。嗱，你幾多？話呢度唔係啦，如果要買呢度要50蚊啦，好彩我頭先冇買啫，因為我見到佢喺度唔知擺咗幾多日嘅，都係自己翻嚟做蝦膠啦。得噶啦，唔使整到佢太溶爛嘅，擺喺度，咁就撈味咯。因為咧我哋今日咧就跟住咧就咁食嘅咧，所以個味咧就唔好太過濃少少味就得啦。少少生粉，真係少少嚟唔使咁多嘅，搞佢啦，係啦，少少生粉，落少少糖落去啦，因為糖咧都話咗俾大家聽啦，係帶動味道嘅，帶動佢嘅味道嘅，都要㗎，少少得啦。其實佢蝦有蝦味，但係啲雪蝦都冇辦法啦。胡椒粉我都落少少，因為佢係雪過嘅雪蝦，落啲落去唔緊要。雖然佢係海鮮啫，咁我都係落啦雞粉或者鮑魚汁啦，落鮑魚汁啦，我都係中意落呢隻嘅，係啦，就唔使落豉油嘅喎，同埋咧我又話俾你聽，唔好落鹽啦，咁而家呢個時間咧，你就攪下佢咯，攪，慢慢攪，有啲朋友咧好得意嘅喎，會落啲咩生粉水落去攪嘅喎，唔好啊，千祈唔好啊，因為咧你落咗係會鬆散嘅，你不如落生粉，唔好溝水落去攪，知唔知啊？
就咁搞得啦，搞下先，越搞咧佢就越起膠，係嘛？其實揾筷子都得嘅，個羹都冇問題嘅。搞一陣，筷子嚟搞啊嗱，咁樣搞越搞佢就會越膠，係啦，一樣嘅啫，同鯪魚肉一樣，係啦，同埋味咧你唔使落咁濃烈嘅，因為呢個餸咧係清嘅。點為之清啊？呢啲咁嘅天口啊，咁你梗係豉汁啊！我一陣間做豉汁炒蜆啊，豉汁蒸排骨啊，咁我仲唔整翻個清清地嘅就好俗噶啦，係咪？呢個南瓜又好易啊！嗱，攞上嚟啦，頭先處理下南瓜，咁嗱呢度我做10嚿啫嘛，係咪？咁你咪擺啲蝦落去咯，好簡單啦，慢慢釀落去，釀好啲啦，擺個邊啦，你驚佢散都有可能嘅，咁呢個要自己去做好啲啦，慢慢嚟咯，唔使急嘅，係咪？慢慢嚟釀好啲，係啦，嗱，呢個咁大嚿嘅又釀大嚿啲，食落去嗱，其實話俾你聽啦，呢啲高級嘅酒樓好貴㗎，唔知百花釀南瓜啊，百花釀乜嗰啲懶矜貴㗎，咁又係呢啲咁嘅蝦棗，係咪先？即係你要知道，不過自己屋企做得到嘅就盡量做好啲咯，係咪做靚啲咯？一啖一嚿或者咁樣好開心嘅嗱，去實少少，慢慢靚啲，俾啲心機做。其實即係好坦白講，佢哋唔係食得多噶嘛。譬如我4個人食，我10嚿一個就食3嚿，一個就食2嚿。咁呢2嚿，每人2嚿，你都唔俾啲心機做，佢好冇癮嘅，係咪？佢不如去出街食，係嘛？咁呢個又唔係好困難。如果好困難就話，大佬又開鑊又炸又剩嗰啲。而家都少噶啦，其實我哋屋企即係開油鑊炸，因為點解咧？真係辛苦啊，真係熱嘅。而家天氣唔知今年唔知係咪特別熱嘅咧？即係熱得凄涼喎。點解咁熱嘅咧？今年慢慢釀，慢慢釀。好嗱，我釀好再同大家講，釀好咯，哇幾靚，哇真係唔錯喎，係自己剁嘅蝦膠，特別嗰個感情係唔同嘅喎，你睇下真係靚啊！嗱，我哋而家咧開住一鑊水過嚟蒸啊，蒸幾分鐘就得噶啦。好，我哋過嚟蒸，咁擺落去蒸就得啦。呢個百花南瓜，咁其實蝦膠咧3分鐘就熟晒啦。咁但係嚿瓜咧可能要7、8分鐘嘅。咁我哋到時睇睇佢，大約8分鐘到啦。我預計係啦，擺落去咁就得噶啦。冚蓋就蒸得好啦。8分鐘之後我就要睇睇佢熟未啦，應該又可以嘅。好，哇！隔離呢個係豉汁排骨。好好食噶，你一睇噶，你快啲睇翻啦，成日都中意食噶，好好味啊嚇！咁一陣間做8分鐘之後再同大家講。而家大約都係蒸咗8分鐘，我哋要睇睇佢先嗱，因為南瓜咧我都唔知佢熟唔熟。哇，幾靚！咦，有蝦係咪一嚿跌咗啊？有嚿蝦跌咗喎，唔緊要啦。哎呀，抄翻落先，跌晒，唔緊要，執翻就得啦。嗱，切睇下個南瓜先熟唔熟先，係得嘅。嗱，個南瓜得咗啦，嗱，我拎出去再同大家講。哇！你睇下呢個蝦膠南瓜出咗嚟啦，嗱幾醒神㗎！嗱一陣間哇食飯你又清清地，其實乜嘢味都唔使落㗎啦，因為個蝦膠已經落咗啦嘛，同埋好香好香。嗱，因為你自己打嘅蝦膠咧，你幾靚！哇！啲蝦好似出邊食蝦餃嗰啲蝦咁啊！啲味餸你話幾正啦，即係而家熱辣辣啊，清清地係要食㗎，係咪好味啊嗱！你哋試下啦，唔係難㗎，嗰啲蝦膠打，其實要你蝦膠又釀乜都得㗎，你釀辣椒得㗎，釀矮瓜都得㗎，釀豆腐都得㗎，唔使一定要鯪魚肉嘅，係咪？呢啲都得嘅。嗱，隔離嗰個我豉汁蒸排骨啦，係啦，我冇落辣椒啊，因為我太太唔食啊嘛，不過 OK 啊，好食啊，我呢個好味啊，我一陣間仲有炒蜆出添啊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啦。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，請多啲幫我分享俾其他朋友睇啦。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。媽咪，今日啲豬肚好似幾靚咁喎，OK 喎。嗱，呢啲太過黑就唔好買啦，太離譜啊！睇先，呢個就呢個 OK 嗱，少冇對比冇咁黑嘅，係咪得？